大家呢條片咧會教大家點樣可以快速咁樣生成到你自己嘅一致性人物，即係你嘅主角啦，同埋可以參考一啲你中意嘅圖。咁我哋一般嘅做法呢，你見喺 ChatGPT 而家 4O 呢，咁啊可以我哋參考到啦，做到好多圖啦。但係你見佢撈出嚟呢，都有啲慢，係靚仔嘅。咁啊同埋譬如咁樣啦，我哋叫佢做啦，譬如呢一張圖我叫佢參考。咁跟住俾個 mascot 啦，即係我哋個主角佢啦。咁啊，仲要提示詞同佢對，即係同佢來來回回咁對啦，咁都得嘅。咁啊，都可以出到好多靚嘅。不過佢好多時咧，佢要撈，咁啊比較慢啲啦。同埋呢個都係一個工序嚟嘅。例如我哋俾啲圖佢，跟住俾個公仔，俾個背景。咁跟住呢，咁啊要等啦，佢出咗，咁啊要執下啦，執完之後呢，我哋要 download 啦，跟住我哋又要可能要上載去即係儲起佢咁樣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工序嚟嘅。咁啊，但係可以做到呢啲靚仔嘅 cover 啦，又或者海報啦，咁啊執佢有個底圖，咁啊靚仔嘅。因為呢啲呢係高點擊靚仔，成個格調係升咗嘅封面圖啦，或者係背景圖啦咁。雖然而家係快嘅，咁但係我哋可以再快嘅，用 AI Agent 用工作流。